把風扇唔識轉。講呢幾把風扇咧，佢係由呢嚿嘢供電嘅。講呢嚿嘢供電嘅話咧，會發覺佢呢嚿嘢咧係漏電嘅，見到未？頭先俾我唔小心摸到佢俾電網窒窒跳到過嚟，見到未？係完全係帶電嘅。佢呢嚿嘢漏電嘅話咧，咁佢就會令到下邊嘅風扇，我唔知佢有冇燒咗下邊嗰幾把風扇。你而家3把風扇都唔轉。咁佢基本上嘅話咧，佢就係因為呢嚿嘢供電俾佢，但係你而家呢嚿嘢漏